同阿 Tom 即係我哋嘅導演去傾偈，跟住佢都有問我覺得 Nancy 呢個角色帶俾我最大嘅感受，或者邊個位最 touch 到我啦。其實我覺得前半 part 嘅呢一個 show 係顯示到 Nancy 有幾真性情啦，即係佢講嘢會幾 mean 啦，幾直接啦，即係有嗰句就講嗰句啦。我覺得佢呢一個性格，呢一個態度，其實佢一直活咗喺我個心裏面，但係可能有時入咗行一段時間，即係都會明白有啲嘢唔可以傷害到人，唔可以直接去講嘅，有啲嘢都要諗下別人嘅感受，所以就有啲嘢可能我冇講出嚟，或者會少咗去分享最真實嘅感受啦。但係我覺得做咗 Nancy 呢個角色就好爽啊！可以係咁話你哋啊，哎呀，成班人，即係我覺得好似拉翻一個曾經係我嘅一個性格出嚟啦，所以我覺得我好喜歡 Nancy， 同埋好多謝 Nancy 啦。跟住，但係我覺得最 touch 到我自己嘅其中一個位就係去到後面，佢講嘅嗰番説話就係、原來有時出面太過風高浪急，都要翻去自己嘅嗰個私人游泳池去揾翻得自己一個人先有嘅簡單快樂同埋安全感。我覺得呢樣嘢係，我覺得佢係一個俾所有人嘅忠告，無論你係男仔定女仔，或者你經歷緊啲乜嘢都好，其實人生最緊要嘅都係要學識去愛自己，先至可以做到所有嘅事情，先至可以識得去愛人咯。即係我覺得呢一個 message 都係好感動到我啦，所以我哋俾啲掌聲啦！